喺以下嘅大概50分鐘度啦，我哋都會探討頭先我講咗嗰啲嘅議題啦。大家有好多經驗，在座嘅應該都會有好多經驗想分享，同埋會有問題嘅。咁所以我哋最後呢係會留待最尾嘅10分鐘，我哋有機會俾大家發問問題，好嗎？好啦，咁如果你哋係啦需要耳筒嘅，咁應該大部分都已經攞咗耳筒啦。OK， 咁我哋開始啦喎，不如我哋好簡單俾大家30秒嘅時間啦。由 David 開始介紹下你自己簡單嘅 background 同埋你個機構做啲乜嘢，好嗎？唔該晒。我係 David 啦，David 張啦，就好高興今日同大家傾偈啦。咁其實啱啱介紹咧，我諗就即係過譽啦。我其實係我覺得我係幫公司一齊做大雜嘅，真嘅。我哋好細嘅一個NGO 咯。我本人嘅 background 咧，我係啱啱做咗呢個機構3年幾啦，係我第一份 full time 嘅 NGO。Before that 咧，我係都係做商界嘅。咁我再上一份，因為係幫我哋間公司做 Chief of Staff，然後再做翻佢嘅 Charity Foundation。好高興同大家喺度交流啦，亦都好高興join ACS 嘅一個 event。好，大家好，我係 Florence，就係越講越叻嘅 founder 同埋 executive director 啦。咁我哋越機構真係非常之細嘅，無論係年紀上啦，咁我哋2012年成立啦，跟住我哋個 staff team 都好細嘅。咁樣呢，我哋希望香港即係可以成為一個地方，就係每一個居民都可以係 confidently 咁樣叫香港係佢嘅屋企，而我哋透過語言同埋跨文化教育去做呢一件事，係啦。好啊，大家好，我係 Olivia 啦。咁嚟自義遊嘅同事啦，咁我哋點解叫自己同事呢？因為我喺呢個機構10年，咁我10年都係做由前線開始做啦，跟住慢慢到而家啱啱做咗 executive director 1年。咁我哋都係一個好細嘅機構啦，我哋都係年資都上千啦，我哋09年成立。咁但而家大概有10零人啦。咁我哋最主要最 core 做嗰樣嘢呢，就係帶人去外國做義工，外國人嚟香港做義工，亦都喺香港推動一啲義務工作咁樣啦。咁慢慢發展到而家呢，咁我哋會做埋一啲action learning 嘅一啲行動學習啊 experiential learning 啊之類嘅嘢。咁我哋希望透過又好玩又有意義嘅事情，去讓更加多嘅人可以對香港有更多嘅關注啊，對世界有更加多嘅關注咁樣啦。好期待大家一陣間嘅分享。咁我直接就問第一個問題啦。咁喺在座裏邊好多都係喺社福界嘅機構裏邊做嘢啦。咁而喺呢一個行頭裏邊呢，持續發展係一個好重要嘅議題嚇。咁頭先 Stephanie 都有講啦，喺 ACS 2月做嘅一個 survey 裏邊，佢哋都講緊喺機構嗰個 resilience 裏邊啊，即係嗰個韌性嚇，個抗疫嘅能力，sustainability 呢一個 topic 咧係喺resilience 裏邊排頭位嘅。咁我想問下即係3位啦，咁喺你哋日常嘅工作裏邊，點樣能夠應付到機構一啲短期嘅需要，同時間又能夠可以 plan 到長遠你哋機構嗰個發展嗰個可持續性咧？我先啦嚇，好難嘅呢個其實，我嘅個案咧就以前嘅 resource 係好多嘅，咁我過到嚟呢度咁細咧，其實好唔習慣我開頭。咁但係我亦都會用翻啲商界嘅諗法咧，就係點樣可以用最少嘅 resources 去做最大嘅嘢咧？咁我首先會 identify 我哋有啲咩，我哋嘅 mission 係乜一定要知啦嚇，我哋嘅 core strength 係乜嘢啦？而我哋嘅 core strength 係同社會裏面有啲乜嘢 area 我哋可以 contribute 到，之餘係可以做到一個最大嘅 outcome、最大嘅 impact 同埋最大嘅 noise。因為冇 noise 咧就冇人關注你，冇人關注你做咗所有嘅嘢，你係唔會揾到 partnership，唔會揾到 resources 嘅。咁我哋同翻我哋嘅同事同埋我哋嘅 board 去傾嘅時候，發覺原來我哋咧係可以聯絡翻，譬如我哋做咗呢2年，我哋做咗全香港2個第一個 project 啦，即係冇人做過嘅。第一個咧就係將我哋嘅狗咧就轉職，我哋係做導盲犬㗎啦。Actually 我頭先in case 講漏咗。我哋嘅導盲犬轉職去做陪伴犬咧，係可以做好多嘢。咁我哋就揾咗啲安老院舍，擺咗啲狗喺度，就長住咗安老院舍。咁其實全安老院舍咧都係好多 hurdle，所以因為政府又可能唔批你牌俾你啦，安老院舍又唔敢做啦，又冇錢啦。咁但係做咗嘅話咧，我哋其實係 seemingly 開拓咗一個新嘅服務，用一個新嘅 measure、新嘅手法，甚至乎新嘅 advocacy 咧。我哋甚至乎因為咁樣有能力請埋孫玉菡局長幫我哋做呢個服務嘅啟動禮嘅，就係因為冇人做過，就係因為有人敢做，因為揾到 partner。咁呢個係第一個啦。
第二個咧就係我哋揾到懲教處啦，懲教處係我哋同佢 develop 咗一個喺懲教處做嘅陪伴犬 service 嘅。以前咧懲教處啲狗咧就係淨係攻擊性啊、防禦性，咁佢啲狗唔可以做呢啲服務嘅嘢啦。咁揾到我哋咧就係我哋教咗佢懲教處嘅兩個朋友入咗羅湖懲教所做一個 pilot，然後 train 咗兩隻狗俾埋佢哋 ，such that 佢哋可以 start 一個 internal 嘅 program 去幫佢哋嘅 inmate 去處理佢哋嘅 mental health。呢件事咧其實我哋係一個好 humble 嘅細 NGO。點解做呢樣嘢？就係我哋睇到呢個 edge 係我哋能夠做到，因為我哋嘅狗好 reliable， 我哋嘅 trainer 好 professional， 我哋都好有心做呢件事。so happen 我哋又有咁嘅機會聯絡到懲教處，所以我哋就喺嗰度做。我覺得呢樣嘢係可能多多少少有少少商界咧，就商界嘅行為咧係追逐利潤嘅，而利潤咧係要有眼光啦、有膽識啦、有機會啦，你睇得好準啦。我哋就試下用呢個 approach 去做社會福利，得唔得？當然我哋唔係 look for 一個 profit 咧。我哋係希望有個 outcome， 咁好感恩啦。我哋做得都叫做 OK， 雖然都仲係好少 resources， 但係我哋喺嗰度發展嘅話咧，呢個係 in line 我哋嘅 mission， 亦都 in line 我哋嘅 development plan。我哋好想做 companion dog 或者係服務犬啦，所以喺呢啲 approach 裏邊咧，我覺得我哋都可以有少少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咯。唔該晒 David。因為知道 David 嘅 background 咧，其實喺 commercial world， 所以嚟到呢度之後，咁佢無論係喺嗰個諗法啦、個 efficiency 啦，或者係做嘢出嚟個 outcome 咧，會加多一套 commercial 嘅嗰種點樣 maximize 到個 productivity 落去嚇。好啊 Florence 我哋即係作為 founder 嘅時候咧，咁第一樣嘢我哋即係我記得做 founding 個 organisation， 我哋第一件事最 prioritize 咧就係 figure out 究竟你個 vision 同你個 mission 係乜嘢，跟住之後咧就永遠都係要找緊住呢個 vision 同埋 mission 去做事同做人㗎啦。咁嗰陣時我哋 set 嘅 vision 咧就係希望香港啱啱都講到啦，可以係一個 we want to make 我用英文講容易啲，因為個 vision statement 係用英文寫。We want to make every neighbor in this city to know regardless of race to be able to call this place their home。 係咁，所以我哋就即係永遠都係捉住呢一點去睇啦。咁所以我哋做嘅每一樣嘢，究竟我哋係咪令緊我哋每一個香港嘅市民或居民啊，無論佢係乜嘢種族都可以見到佢自己係被 represent 到，可以見到佢呢個係佢屋企嘅咧。咁而我哋個 mission 咧就係其實係即係隨住我哋都會見到個時代嘅變更，應該會去有啲轉變嘅。咁就 vision 就唔變，但 mission 就會變。咁點樣可以喺一個 short term 或者 long term 嗰度去 achieve 到我哋 goals， 就一啦，永遠都唔甩我哋嗰個 vision 先，見到我哋想做呢一樣嘢，跟住而個 mission 我哋就可以 evolve according to the needs of the society，but not change that mission itself 係啦。咁所以我哋就係永遠去 evaluate 究竟 take 唔 take 一個新嘅 funding opportunity， 或者 take 唔 take 一個新嘅 project 嘅時候，究竟係咪 in line with 我哋嗰個 vision 咧？如果係 mission 嘅話，應該唔好因為嗰個嘅 opportunity 而去改變，而可能真係我哋見到個 society 變咗，所以轉咗個 mission， 所以我哋可能之後揾嘅嘢咧都會有唔同嘅轉變咁樣。而同埋我哋咧其實即係每一個 decision 嘅話咧，我哋有3個 fundamental values。我哋嗰個機構，無論係我哋高層嗰個董事 level 啦，或者sorry 我講得太快，一個董事嘅 level， 或者係喺我哋一個嘅最底層，我哋義工嘅 level 都有一個 common 嘅 understanding 嘅。咁就係我哋我哋大家希望可以做嘢係一個 humility 嘅心去做嘅。咁所以 make 每一個 decision 嘅時候，我哋都好 open to 聽每一個人嘅 feedback， 究竟呢樣嘢係咪真係幫到我哋個機構去發展呢？而我哋都想同心去做，咁所以就即係大家都一齊要 on board 呢一個 mission， 我哋先去做咯。因為可能接咗個 project，但係其實啲 staff 又覺得呢個同我有咩關係啊？咁就可能其實我個 mission 呢樣嘢係咪同我個 mission 係唔 align 嘅咧？但接唔到我個 vision 咧，咁就係咪應該唔好去接咧？因為我哋唔同心嘅話，其實你夾硬強迫個人都做唔到嘢。跟住最尾我哋都想做到 quality 嘅工作，係啦。咁所以係 humility、unity and quality， 因為我哋都其實就係同 Rustin 持身齊一個好即係好 united 嘅一個諗法，就係其實你做一樣嘢，you have to do good and do it well。係你做得可能接咗一樣嘢，但係都做得馬馬虎虎做得唔好，其實你自己嘅 satisfaction 都好低，做出嚟個結果又唔好喎。咁所以就嘥咗好多資源，因為你要學一件新嘅事去做一件新嘅嘢。咁所以我哋都會想係即係會 evaluate 究竟我去做呢一件事嘅時候，究竟呢樣嘢係咪真係可以做得好嘅 quality 咧？因為即係無論係你嘅 beneficiary 又好，你自己又好，你可以得到翻嚟嘅就會去大好多啦。咁所以 spend a bit more time investing in trying to find that，but the return is so much more。
我諗保持初心好重要啦，好似你頭先咁講，但係同時間你哋亦都係好 agile 嘅，即係會嘗試喺一啲困境裏邊諗啲新嘅方法去做嚇。我想將個問題轉移去 Olivia， 因為咧我知道佢哋嘅機構咧其實曾經試過唔止一次去更新佢哋嗰個使命喎。究竟你更新使命嗰陣時嘅目的又係啲乜嘢嚟嘅？係咪同長遠發展有關？好有趣嘅，其實頭先講開使命嗰樣嘢，咁當然我哋要找住使命啦，但係究竟我哋嘅 vision 仲係唔係符合到我哋嘅發展呢？同埋我哋嘅 vision 同個世界嗰個 connection 係咪足夠呢？咁所以基於呢樣嘢呢，我哋有轉咗4次嘅。一個咁年輕嘅機構轉咗4次，咁咧頭嗰2次咧都係第一次轉咧就係頭嗰1-2年嘅變化嚟嘅。咁點解會轉咧？就係純粹係其實我哋個 founder 們都係抱住一顆熱血嘅心咁樣去搞一個 charity 出嚟，但係一開始冇諗住搞 charity 嘅，咁所以咧其實係唔識做嘅，咁所以就set 錯咗咯，set 錯咗唔緊要，咁咪改咯。其實唔係錯嘅，只不過係太 bored 啦。好似咩都做得喎，幫唔到手喎，咁於是就改，咁就改咗2次，然之後去到第3次咧，係我哋同 ACS 有個合作，其實我哋揾咗 ACS 去幫手去睇我哋嗰個 strategic plan 啦，咁傾完發現原來其實個 vision 真係唔啱啦，嗰陣又太窄喎，嗰陣係講緊 global citizenship 嘅education，咁於是就成為咗我哋而家呢一個vision 就係 everyone take part in global action。咁特別有個 point 我想講嘅，我哋其實就算咧有咗呢個 vision 之後咧，我哋都曾經因為呢一個 vision 而拗要唔要接一個 funding。而嗰個 funding 係好大嘅一個 funding 嚟嘅，而嗰個時間點咧係喺COVID 之後，咁我哋其實有好大部分嘅工作啦，係同 overseas 有關，咁所以 COVID 對我哋影響係非常之大嘅。咁啱啱完咗 COVID 啦，好多嘢都未唔知其實究竟係點嘅喎。咁有一個 funding 嚟咗，而當時其實都係講緊上年年尾左右嘅事。咁當時嗰個 funding 咧係關於小朋友嘅，小朋友喺香港嘅一啲 international exposure 咁樣。都啱我哋喎 ，everyone take part in global action 啦，冇錯 everyone 啊嘛。咁但係咧，我哋其實而家呢刻咧係冇一啲小朋友嘅 project 嘅，所以我哋個 expertise 咧並唔喺呢一度。咁我同同事們傾過晒啦，咁就決定唔接嘅。咁而中間嘅過程亦都有 involve 到個 board 啦。咁同個 board 傾，個 board 好 support 我哋 executive team 嘅決定嘅，亦都明白expertise 唔係喎。咁然後去到嗰個轉捩點就係如果我哋接咗呢個 project 嘅話，會唔會 dilute 咗我哋嘅發展㗎？咁會係一個更加需要去思考嘅問題啦。咁所以就做咗呢個決定。喺收集大家個 registration 嘅時候咧 ，ACS 話俾我聽啦，你哋其中一樣好想學到嘅嘢咧，係點樣去 reposition 自己，而唔去為個機構嘅初衷去做妥協啦。咁頭先我開心聽到 Olivia 講，即係喺機構裏邊咧，佢哋都會為咗一啲 funding 同埋個 mission 個 alignment 而有一啲嘅叫做拗撬或者一個正面嘅討論。我覺得每一次呢個討論咧，其實都會令到個機構更加清晰佢自己嗰個路向同埋個 mission 係點嚇。咁但係亦都好實際嚟講，就係當我哋面對一啲困境嘅時候，特別係喺機構邁入唔同嘅階段啦嚇，你哋都係一啲比較新嘅機構啦。咁可能個 mission 都要就住外在同埋內在有啲嘅提點，有啲嘅壓力而作出改變㗎嘛。頭先 Olivia 講咗一啲啦，我都想即係聽下其他兩位，你哋喺呢一方面其實又會有啲乜嘢嘅分享可以同我哋 share。咁樣就啱啱咧 Olivia 講到話founder 去諗 vision statement 嘅時候出咗啲棘咗個棘
咁我哋一樣嘅啫。我哋一開始咧 found 越講越叻嘅時候，其實我哋係我哋係一班大學生一齊去 found 越講越叻嘅。咁我亦都可以講我本身我正職係一個牙醫嚟嘅，咁所以我做緊越講越叻嘅工作同我個讀書入面嘅 input 係冇乜關係啦。咁所以你對於 NGO sector 點樣 set mission statement、vision statement 係一件我完全唔識嘅一件事嚟嘅。咁所以一開始傾嘅時候咧，我哋覺得語言教育係需要嘅，咁見到香港嘅非華裔群體，尤其是我哋東亞、東南亞嘅 population 係因為語言啦、中文嘅能力咧都防止咗佢哋去有好多唔同嘅 opportunity 嘅，咁所以知道語言係一個你需要做嘅工作嚟嘅。咁但係咧，我哋都亦其實認識我哋嘅 community， 無論係我哋一啲義工啊，或者係我哋嗰啲班小朋友嘅時候咧，發覺我哋香港嘅華裔嘅朋友仔對於我哋東亞、東南亞呢一班群體嘅文化嘅認識係的確有少少爭少一個 gap 喺度啦，咁所以就諗其實我哋應該係要做 language 同埋 multicultural education， 我哋一開始寫咗話會做嘅嘢嚟嘅，咁樣咧就做咗幾年啦，就慢慢又有更多嘅認識同學習啊，係因為我哋發現咧原來 multicultural education 咧係一個比較表面嘅嘢嚟嘅，係啊，即係你可以諗下，好似一個 salad bowl 入邊有菜啦，有番茄啦，有芝士啦，我諗唔到啦。咁但係總之入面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嘢，但係其實佢唔係 mix 埋一齊嘅。而其實 multicultural education 咧就係咁樣意味住呢一樣嘢。大家喺一個社會入面，雖然你哋好多唔同嘅，你就可以 coexist 同埋 tolerate 呢一班人咁樣，咁但係其實呢一個唔係我哋越講越咧真正想做到嘅嘢喎，因為你真係想一個社會共融嘅話，佢一定係要流動性咁樣去互相去接納啊，互相去認識啊，咁所以其實 multicultural education 唔係真係我哋想做到嘅嘢，反而咧我哋同一啲 expert 即係啲 professor 傾嘅時候，我哋發覺原來 intercultural education 先係我哋想做到嘅嘢，咁呢個就係好似一個 bridge 咁樣啦，係即係 intercultural education 就係我想去無論我去到唔同嘅 culture。都可以遇同唔同嘅人咧，我哋都會去將自己去 adapt， 跟住去認識同埋即係攞住呢個 toolkit 去認識 intercultural competence， 去認識呢一個唔同文化嘅異人。我哋係想一齊去 build 一個社會咯。咁所以我哋就因為我哋即係可能一開始有啲 knowledge gap 喎，原來我哋做緊嘅嘢未必係真係我哋即係我哋寫話我想做嘅嘢，未必真係我哋想做到嘅嘢。咁就喺我哋不斷咁樣學習嘅途中，而我哋都現在正在學習中啦。咁就去即係將我哋嘅 mission 去因為呢啲唔同嘅 outside factors 去改變，係啦。我諗由多元文化去到跨文化呢個改變咧，唔單止係你用語上面嘅轉變啦，而係話對於你機構本身，我又講翻個初衷，更加一個深化嘅體現嚇。咁所以好多時就係我哋改變一個使命或者係 update 一個使命咧，唔代表我哋偏離咗嗰樣嘢，而係用另外一種更加貼近你初心嘅方法去實踐，可唔可以咁講？可以。係。David 咧？都可以 share 翻我哋啲 experience， 所以唔知有幾多係大家可以有共鳴。我哋係一個found 嘅時候係我哋幾位好佢本身係做教狗啦、狗 grooming 啦、狗美容啦，佢好有個初心想做導盲犬嘅技術型嘅 founder 啦，或者 founders 啦。咁一路 develop 嘅時候咧，個機構係轉變緊。咁到有資源請 CEO， 即係我本人埋咗位之後咧，就會發覺其實要點樣做到 sustainability 咧，係 start from within 嘅。我覺得好大程度上喺我哋嘅個案係 start from within。例如我哋要真係要 educate 大家同埋 align 大家點樣為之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咧。舉個例，我哋可能有啲因為佢係技術型啦、教狗啦，佢唔一定識 accounting 嘅喎，佢唔知咩叫 cost， 咩叫 sunk cost， 乜嘢叫做 budget， 咩叫 financial discipline。我哋有一位執委，其實佢係一個會計師公會嘅 committee 啦。佢就好中意我講 financial discipline 嘅，因為佢覺得咦係 David 就睇數就係啱啦。咁但係唔係個個都係咁。咁其實你會有啲 struggle 嘅喺 within 咧，點樣你係 balance 翻我貼盤數同埋滿足到內部嘅 stakeholder 咧，要有啲好緊要嘅功夫嘅。又或者有啲執委咧就會覺得David 我哋要多啲 income 不如我哋去做二手車買賣啦。咁你又要花啲功夫同大家講，我哋唔好 skip 咗一啲同我哋嘅 core business 或者係 core service， 或者我哋點講，我哋原本都唔叻添啊，甚至唔識做，咁你就唔好搞嗰啲嘢啦。咁喺 fight 呢啲 noise 嘅時候咧，我就要掹晒啲刀出嚟擋箭牌，擋晒好多嘢啦。甚至乎咧，其實我覺得有一個好緊要嘅就係
每一個 NGO 無論你係 start up 或者係你做 transformation 嘅時候咧，你久唔久要睇翻你個 governance 好緊要嘅。譬如我哋有啲執委佢做咗好多年，其實個好多年咧有好處啦，當然佢有經驗啦，但係亦都有啲 hurdles 嘅，就係佢唔想變啊嘛。佢點解要變咧？佢變有咩好處咧？變完之後佢熟唔熟悉咧？佢 grab 唔 grab 到嗰啲嘢咧？佢唔想變，咁唔想變咁你點咧？咁你要用一啲方法令到大家講唔係 David 想大家，或者唔係 CEO 想大家變，而係 CEO 要有好多 buy in， 係其他執委想其他執委變，唔係我想你變。咁 turn out 我哋真係變咗好多嘅，無論我哋 Actor Association， 無論我哋執委嘅組成，甚至乎我成日都同啲執委我都好感恩佢哋都好 align， 或者係真係我真係 CEO 嘅 alliance 嚟嘅。我同佢講話，喂，我哋都要加多啲 professional 入去個 board 嘅喎。其實真係老實講唔係好關 CEO 事嘅，最好唔使我去理啦，係咪？咁但係我覺得真係唔得。如果你要做 transformation 真係咁嘅話，你真係唔好怕俾人講，因為你要做到真係唔係拋書包，我真係諗唔到第二個字係點樣形容得咗。即係自反而縮，雖千萬人唔往矣。我覺得呢樣嘢真係啱嘅，你就去做啦。你唔好理俾人鬧，唔好俾人嚼。我就出面揾咗一個會計師總會嘅主席翻入嚟做 board。喂，咁 OK 啦。跟住我帶埋呢間公益金話，誒點解你哋而家咁勁嘅？你哋有咁多人入到嚟嘅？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嘅 buy in 係一個好緊要嘅 transformation。因為我哋硬跑硬做頭先我講嗰啲咩第一嗰啲係可以係作為一個，如果你睇個 time frame， 一個 NGO 如果你睇50年嘅話，呢個係一個 output 嚟嘅咋，唔係 outcome 嚟嘅。但係 output 係 lead to outcome 嘅，你唔做一定唔會有 outcome。咁所以我覺得喺個 transformation 裏邊咧，我呢3年深有體會咧，我可能用咗2年嘅時間係執翻呢啲嘢。而呢個位抱歉啲咁講啦，我係不在其位謀咗其政嘅，我係唔啱嘅理論上，但係為咗啱，我都要有少少唔啱，所以係同大家分享少少。我再講啲就唔得㗎，因為錄個音，所以唔好意思。即係咪講到 transformation 啊？咁如果你真係要做一個好大嘅改變呢，應該未必即時一刀切就可以搞掂，而係需要一個比較長遠少少嘅計劃去 plan 㗎嘛。我自己最近呢都同一個 NGO 做咗一個 workshop 啦。喺裏邊呢，我哋有一個好特別嘅活動。咁我哋呢就將高管同其他嘅同事分開2組，大家一齊去睇機構裏邊有啲乜嘢嘅問題，跟住睇完之後呢，係點樣去作出嗰個改變，令到佢可以改善。咁我哋發覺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呢，就係嗰啲高管呢，佢哋做嗰個改變嗰陣時呢，係仍然係 based on 固有嗰個 framework 去做一啲微調，但係一啲前線嘅同事呢，佢哋可以完全係 scrap 咗舊嗰套 model 去諗啲新嘅嘢。即係呢樣嘢呢，令到我哋諗呢，即係有陣時作為一個管理層，當我哋為機構帶嚟一啲改變嘅時候，其實我哋背後呢已經喺度，好似 David 咁講，我哋計緊數。如果完全將佢180度轉嘅時候，會唔會令到呢件事好難執行、好貴呢？所以我想翻去 Olivia 嗰度，你4次進行呢一個使命嘅更新啦。其實究竟有冇其他方法？即係譬如話，可唔可以喺你現有嘅項目裏邊作一啲微調，而唔去做一啲咁大嘅使命改動？即係其實你嗰陣時實際一啲考慮點係點樣㗎？真係改 officially 改 vision 就改咗2次。咁所以呢，我哋都唔係一嚟就改 vision 嘅，都有討論下。咁而其實我哋而家呢一刻呢，都轉變緊。咁就係 lead to 頭先啱啱講嘅嗰個funding say no 咁我哋應該有啲乜嘢criteria 去 say no 啊？咁所以我哋就我哋個 board 好好，咁就 initiate 咗個 strategic group。咁個 strategic group 咧就係 lead by 我哋個 board member 嘅，就唔係 consultant 去做。咁每一個 board member 就負責一組，我哋分咗3組。咁揾咗3個 keywords 出嚟，第一個叫 leadership， 第二個係 serving， 第3個係 resilient。我哋認為喺我哋呢個咁長嘅 journey 裏面咁短嘅 journey 啦，話長唔長話長短唔短嘅一個 journey 裏面，呢3個字就對我哋嚟講最重要。咁而當中
involve 嘅成員咧，就包括咗我哋啲 board member 啦，有我哋嘅一啲前線嘅同事啦係啦，前線嘅同事啦，跟住另外仲有啲 external， 我哋覺得同我哋理念好一致嘅一啲advisor 咁樣去討論。咁其實而家個討論仲進行緊嘅，究竟最後出咗啲咩出嚟咧都唔肯定，但係肯定嘅係透過呢一種 conversation。無論係我哋嘅 execution team 啦，定係 board member，互相個理解多咗好多。咁同埋嗰啲嘢 timely 好多。咁會好幫到嗰件事點樣去繼續 evolve 啊，點樣去發展啊。而未來可能再有機會，我哋又要再有啲乜嘢轉變嘅時候，會係一齊行咯，而唔係是但一邊話要咯。追住呢一個分享，我再問多一條問題。當一個機構佢要進行一個使命嘅調整嗰陣咧，其實佢個重點唔係話我改變咗啲乜嘢嚇，更加重要嗰樣嘢就係你要同人解釋，或者係同自己解釋我點解要改變啊嘛。咁喺你過往做咗幾次嘅更新同埋改變嘅時候，可唔可以同在座朋友分享一啲策略？即係究竟你對住唔同嘅持份者嘅時候，你點樣去？我唔可以話講服啦，可以係説明啦嚇，令到佢哋明白，除咗變咗啲乜嘢之外，最重要嗰樣嘢就係點解要變。我哋個 approach 咧，我哋機構啦，個 approach 咧，從來係由 executive team 開始，所以就係前線同事們發現咗啲乜嘢。咁跟住先至慢慢搜集啲資料啦，究竟有啲乜嘢唔同嘅變化出現咗啊？咁然後再去 engage 我哋個 board 啊，跟住再有一個正式嘅變化嘅開始咁。好 obvious 嘅一個例子可以同大家分享嘅係COVID 期間。咁 COVID 期間我哋基本上冇嘢做㗎。咁就都有啲分定嘅當時，咁就啲分，但係我哋其實連街都冇得出㗎嘛，咁要 online 做㗎嘛，咁我哋就要諗啦，咁我哋有咩好做咧？而我哋有一個大前提嘅，就係我哋一個同事都唔想炒，咁呢個係一個共識嚟嘅，咁上下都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喺executive team 嘅層面試啦。我哋好笑嘅，成日嗰輪咧成日話自己每一日都轉工啊。每一日都做緊唔同嘅嘢，咁但係呢一種係一種我哋機構嘅一種 resilience 啦，咁同埋同事其實嗰陣反而好 enjoy，因為每一日都好似玩咁，好似打機咁，咁跟住慢慢俾我哋發現咗一啲對我哋嚟講比較成功嘅方法。咁係乜嘢咧？咁頭先一開始嘅時候有講到，我哋主要做大人去我個做義工㗎嘛。但係咧發展落嚟咧，其實我哋有啲香港嘅 youth empowerment program，而嗰隻 program 咧其實令我哋有自己嘅一隻 app 嘅。咁嗰隻 app 咧就係做喺香港做一啲唔同嘅任務，咁啲參加者有交上去咁樣啦。咁我哋就將呢件事變成 international 啦，所以外國人都可以參加。於是咧就變咗一個 international exchange。呢一個就成為咗我哋點解個 focus 會變咗做 action learning 嘅其中一個原因咯。咁而就係我哋有一啲成功嘅trial啦，咁我就可以攞住呢樣嘢去同我哋嘅 board 去溝通啦，同我哋啲分隊溝通啦。於是就成為咗我哋而家呢一刻嘅 flow chart 咯。我諗個 approach 係好似大家試咗一樣嘢，發覺係成功啦，跟住我有一個好確實嘅證據嚇，跟住我哋就可以同唔同嘅持份者去講呢樣嘢係 work 嘅。透過呢一種落手落腳嘅體會，而令到唔同嘅人都了解點解要做呢個轉變。Florence 啊？我諗我哋嘅體驗都有啲似 Olivia 你咁樣嘅，咁就係即係我哋前線嘅 staff 啦，咁就係見到，咦呢一個 multicultural education 嘅 approach 好似爭啲喎，就咁去同人哋講話，喂例如呢一個文化會食啲乜嘢嘅，會着啲咩，咁其實呢樣嘢都唔係真係可以改變到我哋嘅義工啲乜嘢，咁就望住呢個 observation 嘅時候，就同個 board 去傾啦，咁跟住大家又係喎，好似即係爭啲喎，我哋唔係淨係想即係啲 knowledge transfer 嚟㗎嘛，我哋
真係想去改變人嘅 value system。咁有咗呢一個共識之後咧，就真係去揾一啲方法去 train 我哋自己去更加明白呢一樣嘢先。就算你改咗呢個字 ，OK， 你由 multicultural 變咗 intercultural，都未必真係會改變到你做嘅嘢㗎嘛。咁所以就揾咗我哋喺即係一個lecturer， 佢係專做 research in intercultural education 喺教大嗰邊，就同我哋做咗個好似係2次嘅 workshop session， 每次都個幾鐘咁樣去了解究竟乜嘢係 intercultural competence， 咩係 intercultural education。咁當你真係認識呢一個 concept 先，咁你就可以 flow into action 咯。咁所以當我哋每一個所謂喺機構入面嘅持份者都知道，咦 OK 啦，我哋而家個方向係咁樣喎，咁我哋就可以一齊去諗到之後落嚟嘅方向會點樣做咯。咁當我哋每一個人都類似沉浸式地學習咗之後咧，咁就可以同我哋外面嘅stakeholders 啦，無論係 funders 又好，無論係一啲我哋合作嘅機構又好，同佢哋講翻，咦，其實我哋而家係諗住做呢一樣嘢㗎，咁所以就希望即係我哋想做緊嘅嘢同你 align， 如果唔係咁，大家就要再傾咯，係啦。內部嘅 common understanding 好重要啦嚇。我唔知 David 喺你入咗嚟呢個機構之後，你都帶嚟好多新嘅轉變啦。你又會點樣去 engage 你嗰班持份者嘅咧？一路睇翻呢3年咧，我都覺得幾有趣。我哋咧係我哋好多 approach 嘅。我哋當然有 top down 嘅 approach 啦，即係執位有啲諗法，我哋睇下 work 唔 work， 俾翻 idea 佢改。我哋亦都有 bottom up 嘅，譬如我哋有啲同事佢有啲比較特別嘅 skill， 除咗係教導盲犬之外咧，佢係教 pet dog 嘅。咁佢由 part time 轉咗係幫我去教我哋 companion dog， 到再諗咦你教狗都唔錯喎，我又識 YMCA， 不如我哋搞一個 co-organize 嘅教狗 program 啦咁由嗰度又 develop 啲新嘅嘢嘅，咁嗰個其實係一個 profit centre 嚟嘅，都幾好嘅嗰度啊。賣廣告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咁另外一啲 approach 咧就希望大家冇呢啲啦，或者係唔會好似我哋咁辛苦咧。我哋曾經有過一啲 crisis 嘅。幾年前咧，我哋有啲朋友將我哋一啲好耐嘅有啲 staff 走咗啦，咁就將我哋一啲好耐嘅 in-house only 嘅教狗相咧 video 咧就傳咗出去。咁當時咧就都好多風波，覺得我哋教狗嘅 approach 唔得啊，唔人道啊嗰樣嘢。當然你以偏概全咁講啦。咁但係有危有機嘅呢個嘢其實轉危為機係我哋 board 上下嘅 motto 嚟嘅。我哋不斷面對 crisis， 因為有咁嘅 crisis 係一個好大嘅推動力咧，令到我哋 revamp 咗我哋教狗個 methodology。我哋嘅 founder 佢做咗幾十年，個其實好多教狗嘅朋友都同我講，我幾十年都係咁教狗㗎啦，有咩問題啊？佢真係覺得冇問題㗎，但係正經係問題嘅，即係個社會世界變咗，而家教狗係用一個叫 positive reinforcement 嘅方法嘅。我哋因為呢個 crisis，所以動員咗所有嘅人改晒我哋教狗嘅方法，問埋全世界教狗嘅導盲犬機構改咗，就係 positive reinforcement。兼且我哋有一個 initiative 叫 R+ 啦，就係 positive reinforcement 啦 ，continuously upgrade 翻我哋所有嘅 curriculum， 包括教狗嘅 curriculum， 教我哋嘅 cadet trainer curriculum。咁係轉危為機，令到我哋嘅 skill up 咗好多 ，such that 呢個亦都係危為機嘅一個 approach。其實我哋都有俾我哋嘅 funder push 翻我哋轉頭嘅。因為 funder 都收到 complaint 要我哋做嘢，咁我哋同佢一齊同行。我哋 review 翻我哋嘅事，答翻 funder 我哋做佢嘅改變，包括我哋 board 嘅 revamp， 我哋教狗嘅 revamp， 我哋嘅 KPI， 我哋嘅 training， 我哋嘅 customer service， 所有嘅 reporting， 其實個 funder 同我哋一齊同行嘅，我哋好 transparent 講晒俾佢聽，以至 funder 都覺得其實我都見到你呢幾年呢個大改變，真係嘅，我 call and call 啦。佢話David， 我亦見到你呢幾年改變都好大嘅，你機構嗱，即係 governance 就好咗啦。你啲同事幾年都冇變過，都好 stable 啦。你又都做咗幾年喎？你之前啲 CEO 全部都做半年嘅，即係咁上下啦嚇。咁我覺得係攞到佢哋認同啦 in a sense， 兼且我哋其實跟住攞分定都係 OK 嘅，仲多咗添。咁我覺得呢啲 approach 咧，轉危為機嘅 approach 係希望大家唔會見到危機，但係萬一你見到，我覺得唔好嘥咗個機會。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driving force 去大家推嘅，因為咧，起碼我哋今日 cross 嘅危機係冇一個 board member 咧係可以 say no 嘅。嗰樣嘢太過重要啦，係 survival 嘅事嚟嘅。如果係話唔得嗰個咧，嗰個其他我唔使出聲，其他 board member 都會講不如你唔出聲，就係咁嚇。希望大家唔好浪費，或者最好唔好見到呢啲機會添啦。唔該。我諗每個危機都係因為聽見出邊，無論係自己嘅 board member 或者係出邊社會有新嘅需求需要回應啦。
所以我諗作為一個社福機構，我哋聽人哋講嘢，等人哋有種感覺係被聽見呢，係好重要嚇。呢個亦都係我哋點解會有一個好強嘅同理心，會令到我哋作為領導可以再向前行得遠啲，行得大力啲，係嘛？去到呢個位呢，我都想問下三位啦。喺你哋面對或者係話帶領機構改變嘅時候，有冇一啲心法㗎？有冇一啲面對呢啲挑戰嘅時候嗰種少少嘅心得可以同我哋分享？同好貼合一開始嘅主題就係保持初心。點解我哋會坐喺度？點解我哋個機構要 survive 要存在？咁呢個係最重要嘅一個心法。第二樣嘢就係邊個同緊我哋同行？其實出面嘅挑戰啊，出現聲音好多啊，會有 crisis， 有機會會發生啦。咁但係其實認同我哋嘅人仍然好多。咁佢哋對我哋 expectation 係咩？我哋應該要點樣去同佢哋一齊行呢？我哋嘅同事對我哋嘅 expectation 又係點樣呢？佢會想同我哋一齊創造一個點樣嘅機構呢？呢個係最重要嘅心法。然後當我哋入面搞好咗啦，再加埋個 board 嘅一啲支持啊，一啲喺唔同角度嘅一啲提醒啊，咁跟住一路繼續去面對嗰啲挑戰，上下一心就係最重要嘅。同心同行。好，即係啦。唔敢講話咩分享啦，不過我覺得係可能兩樣嘢啦。第一，我諗係喺某一啲位置，such a CEO 嘅位啦，我盡量抌低咗嗰個我，因為唔好成日都話我點諗我點諗。其實呢個喺個 thought process 嗰度咧，唔係首先係最緊要嘅。聽完大家講嘅嘢啦，睇翻嗰嘢係咪 mission 啦，然後會好多人話你點點點嗰啲咧，其實嗰啲唔好聽咯，唔好聽，聽嚟都冇用，等 discourage 你自己。你諗翻你想將機構帶到去邊度，點樣行，個高係點樣，係咪 align 咗就行咯，一路行咯。你跌低爬上嚟行，有人嚼你行，轉危為機又好，轉危即係危轉唔到機都好，都行。貨幣行緊咧，總有一日都行到嗰個位嘅。而中間咧，無論你可能好多 stakeholder 唔係agree你，但係亦都有好多人 agree 你㗎嘛，所以唔好諗太多呢樣嘢。第一，第二咧就係唔好介意去 say no。咩叫 say no 咧？因為 for as long as 嗰個 thought process OK， 集體諗到嗰樣嘢啦 ，pop down 好 bottom up 或者唔同嘅 approach 係為幾好。你諗到嗰樣嘢係咁樣，你都要堅持一下㗎。當你堅持嘅時候咧，你要 say no。我哋好多人同我哋講一啲嘢咧，好有趣嘅。我有時覺得some point 我都懷疑人生，點解我哋做 charity？為我哋嘅 user 服務，我哋投放咁多資源俾user， 其實都唔係個個都 say yes 喎，唔係一定係佢係奉旨 appreciate 你嘅喎。有啲朋友係好得意嘅，咩人都有噶嘛。咁但係當佢唔係拉你嘅時候咧，你唔好介意 say no， 因為如果你認為我哋提供嘅服務你唔滿意，又或者佢要求我哋要俾一個好大嘅代價先會得到嘅話咧，你要識得 say no。我寧願你其實可以退會，或者你有選擇唔用我哋服務。以致我哋唔能夠將我哋嘅精神時間 public resources 擺晒喺你嗰度啊，咁係唔啱嘅。咁我覺得係要 say no 嘅。同樣道理，可能有啲 board member 又好，staff 又好啦，尤其是 board，佢可能有啲要求你冇辦法滿足得到佢嘅。你唔好驚 say no。我哋曾經有 board member 同我講，有啲同事好多年冇加過人工啦，加人工咧就係 kind of 唔係話完全係佢嘅 performance 或者我哋嘅能力咧，要求加人工。但係我都堅持咗 say no 咯。對唔住，我滿足唔到你。即係如果你有意見，可以喺個 board 嗰度再傾。但係係艱難嘅，因為大家會花咗好多時間精力做呢啲嘢嘅。細嘅 NGO 可能就係受呢啲嘢咯。我覺得喺我哋做 charity 嘅初心就係話，我哋希望能夠透過我哋有限嘅資源做更大嘅 impact 同埋更大嘅 output 啊嘛 outcome sorry。咁我哋唔能夠將某一啲個人嘅意見或者個人嘅願望或者利益咧擺咗喺嗰個機構同埋我哋做緊個 mission 上面。咁我覺得呢啲幾時都要提翻自己，即係唔好介意俾人鬧啦，抌咗自己啦，揼咗個我啦，同埋唔好 afraid 去 say no 咯。
當你放低自己嘅時候，其實你就係為個大圍去着想啦。所以你為個大圍着想嘅時候，say no 都可以 say 得大聲啲。同大家嘅 reflection 好類似，就係無忘初心，同心同行。係即係 sum up 咗你講嘅嘢。其實我哋一開始去 form 呢個 mission，用 language 同埋 intercultural education 加埋一齊去做呢件事，其實都俾好多外面嘅人 challenge 嘅。佢哋話點解你會 focus on 兩樣嘢？即係做一間，如果你教語言嘅話，你就可以好深化咁教語言；你做文化，你都可以做得好好。咁點解你係都要加埋呢兩樣嘢？好似真係睇唔通咁樣喎。跟住好，即係我哋都都係，但係我哋因為個機構入面每個人都好相信呢一個係 it is what works and it's what's needed。跟住我哋就係同心去繼續去 push on 去做呢樣嘢，或者喺我哋去成長嘅過程，我哋都好多人，即係曾經有唔同嘅人問我哋：咦，點解你哋唔好做大啲啫？你 expand 咯，你可以做好多間學校過，你就咁樣做嘥晒啦。不如你請多好多人去做呢一樣嘢。但我哋嘅共識係，我哋想做我哋嘅嘢做得好，而我哋想做好咗先再諗點樣去 expand 更加大。而我哋唔係真係話想做好多 quantity， 我哋真係想做 quality 嘅 work。咁當我哋成個機構入面嘅人，無論係 board 又好，無論係staff 又好，都係同心咁樣去行嘅時候咧，咁就可以 weather 呢啲好多唔同出面嘅 noise。跟住亦都唔好唔忘記我哋真係想做乜嘢咯。當大家去計呢條數變唔變、變幾多嘅時候，應該心目中會有個底，就係我變咗之後，我會帶嚟一啲乜嘢嘅改變嚇，即係做咗咁多個 elements， 等好之後嗰啲嘢，應該最後如果出到嚟係同我哋心目中諗嘅一樣，當然好開心啦。但係有陣時都會有啲額外嘅 bonus 㗎嘛。我想問下喺你哋帶領機構過渡一啲轉變嘅時候，嗰啲轉變除咗為你哋帶嚟一啲預期嘅效果之外呢，會唔會有啲 bonus 係你 plan 呢個演變過程裏邊你冇諗過，但係最後好似額外有啲禮物俾咗你哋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其實我哋傳統上我哋係2012年成立嘅，我哋其實做咗10年導盲犬啦，都係導盲犬 focus 嘅。咁近呢2-3年先開始諗做companion dogs， 即係陪伴犬啦。咁過程當中都有趣，冇諗住做陪伴犬，原來都有一啲新朋友、新資源係可以埋到嚟嘅。譬如我哋係頭先講嗰個將隻嘅 companion dog 擺喺老人院呢個 pilot 啦。其實我哋同我哋嘅伙伴咧，就係一間即係私營安老院舍啦。其實係迎進生活啦，講得明。咁但係發覺大家係好 align， 因為佢哋都好想做老人嘅福利嘅服務啦，我哋都好想嘅。咁因為咁樣咧，我哋就諗咗好多公關啊、宣傳啊，引咗好多 network， 譬如話業界嘅安老院舍嘅業界啦，社福界嘅朋友啦，以至其他朋友 refer 翻呢啲其他資源，譬如我哋揾咗樹仁大學。pro bono 幫我哋做呢個 research 啦，咁而呢一個 research 咧，其實幾年前咧我都揾過另一間大學去做嘅，當時佢 call 咗一個係啦 $500,000 咁啦嚇，咁上下，咁而家佢 pro bono 幫我哋做，咁我覺得原來會有呢啲 resources 係好 as is， 唔係對我哋一個機構宣傳好咯，係 for as long as 我哋個 mission 係希望更加多人去關注透過動物介入嘅服務啦，更加多人可以關注老人家嘅 mental health 咯。咁呢啲 partner 其實喺個過程當中係 unexpectedly 你係會嚟到嘅，因為大家喺香港真係好幸福嘅，其實嗰個 ecosystem 係大家都想做好事㗎嘛，但係你要揾到一個機緣或者係揾一個即係 common ground 大家合作。咁我覺得我哋都好感恩同埋都幾 excited， 因為咁嘅關係咧，亦都係引咗好多呢啲咁嘅 resources 出嚟咯。我都可以分享一下，都係有嘅，即係有時咧，你可能做一樣嘢。就發現有啲
unexpected 嘅禮物喺度，有少少轉危為機嘅一個 situation 發生咗喺我哋嗰個機構入面。因為咧，我哋就本身就同緊2間小學都有啲恆常嘅合作啦。咁我哋主要其中一個 program 咧就係叫做與你共融學習計劃，咁就係專係幫一啲非華裔嘅小朋友，咁我哋會 pair up 一啲義工喺一個1對1至1對2呢啲小組嘅形式咧，去教佢哋中文啦。咁就用一啲活動嘅形式去做嘅，咁亦都會當然喺期間又會學習啲文化嘅元素啦，關於香港文化又好，東南亞文化又好，同埋香港呢個社會嘅嘢嘅。咁樣咧就本身有2間學校係同我哋合作緊，咁但係突然有一間其實我哋都同佢哋再傾咗下年嘅合作啦。有一間學校甚至乎話：喂，我下年想 double 我嘅人數喎。咁我哋本身有少少諗住 expansion， 咦佢話 double 喎，咁我梗係唔使揾多一間學校啦。點知6月嘅時候，突然同我講：喂，我哋縮班喎，搞唔到啦 ！What？ 咁就變咗我哋係 expect 咗 double 嘅人數 ，cut 咗嗰個 double 嘅人數咯喎。咁點算好咧？亦都 cut 咗一大筆嘅錢啦，當然嗰度。咁樣就我哋 within 個 board 又 within 個 staff 又喺度傾啦。好啦，咁不如我哋即係用我哋額外，咁都太遲揾唔到學校㗎啦。6月已經真係好遲啦。其他學校都有晒佢嘅 plan， 我哋睇下我哋有啲咩其他嘢可以做啦。有啲乜嘢可以亦都更加令到我哋本身與你共融學習計劃呢一個 program 更加豐富呢？不如試下搞家長班。係啊，因為我哋發現咧，小朋友可能返到學校，本身同我哋學得好好嘅，過咗1個禮拜之後咧，就好似遊咗魂咁樣，完全唔記得上個星期發生咗咩事喎。因為我哋每個星期只可以見到佢1次嘅啫。咁樣咧就不如喺家長嗰度入手咯。咁就開始做咗第一個所謂嘅成人或者係家長班。因為我哋一路以嚟都係為小朋友做教學嘅。咁我哋都會 within the board 或者 within the staff team 有傾。咁其實即係做大人係咪有 out of scope 咧？咁又唔係喎。我哋都係想每一個香港嘅居民，佢能夠視香港為家，咁俾到呢個語言佢，令到佢認識我哋，即係我哋可以互相認識香港呢一度入面有嘅文化，其實都係我哋想做到嘅嘢喎。咁就搞咗我哋第一次嘅家長班，而係即係 personally 覺得好 fruitful 咯。你每個人都教得好開心，見到啲家長佢好勁有 motivation， 好想學習啦，跟住又好中意寫字，學得好，又可以翻到屋企可以教翻個小朋友啦。佢亦都可以話其實可能之前我要用 Google Translate 去教我個仔嘅，但係因為我學多咗喎，反而我就可以用咗我學習嘅，即係課堂學習嘅，同佢一齊去陪伴學習添，仲要佢哋一齊星期6上堂，咁一個就去嗰間班房，一間就去另外一間班房，咁所以成個畫面好漂亮。咁但係除咗即係呢一個非常漂亮嘅畫面，同埋我哋見到可能學生嘅 journey 學習係真係有幫助得到嘅。之餘咧，其實我哋喺大人嗰方面咧，我哋發覺其實都可以有個發展喺度嘅，因為我哋試咗一次，咦，其實嗰個嘅效果又好，我哋啲資源又開始 build up 到喎，咁就開拓咗更多嘅可以 potentially 去入嘅一啲 markets 啊，或者 resources 咯，係。所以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冇錯。Olivia，我哋有一個同唔開得名係咪？我哋同一個corporate 合作，咁佢係 commission group 嘅 trip 咁樣啦，都係去柬埔寨做義工。咁完咗嗰個係一個好特別嘅內容嚟嘅，同我哋平時淨係做義工係唔同嘅，會有少少睇社企嘅部分啦，亦都住得好好嘅。我哋平時嗰啲咧住得真係有啲辛苦嘅，因為要可能瞓下學校啊，可能瞓下當地人屋企啊，咁同我哋會即係一般嘅住宿會唔一樣。嗰個住酒店，咁反應好好。跟住嗰個 partner 咧，就再 support 咗我哋去 build 咗一個新嘅 brand，叫做 Travel for Good。咁就係專做呢啲 luxury 少少啦，有啲 travel 多少少嘅意味啦，但係都係 for social good 嘅一個 project 啦。咁好開心有呢件事啦，咁係一個 bonus 嘅嘢啦。不過佢係19年發生嘅，
咁所以2020就係 Covid 啦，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停咗。不過嗰個係一個對我哋嚟講，因為佢係一個第一個我哋同 corporate 合作嘅經驗，令到我哋成個團隊對於呢一件事好有信心。之後慢慢啦，而家復甦翻咁樣，我哋都開始有翻同啲 corporate 嘅合作啊，亦都有一啲新嘅發現啊，咁未至於咁犀利生多個 brand 嘅。咁但係對於團隊嚟講，每一次新嘅合作機會都係一個新嘅成長，然後我哋都會去諗啊，我哋有冇更加多嘅嘢可以做啊，咁樣咯。你令我諗起頭先 Stephanie 講幾個 keywords， 其中一個叫做 adaptability。當我哋每一次見到有啲嘢好似有缺陷、有個危機喺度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好想將佢變成一個轉機，但係要有呢樣嘢發生嘅話，我哋一定要有個 agility 嚇。我哋條 team， 我哋嘅機構要 ready 先至可以 embrace 嗰種新嘅機遇啦。好，嚟到 panel 最後啦，或者咧我請3位都同我哋簡單去講一個 key takeaway，based on 你哋今日 share 嘅嘢，令到我哋在座每位朋友都可以將呢個 tips 袋落袋，好嘛？呢個幾難喎，其實我唔知點樣講。30秒。我諗係經常頭先公民講啦 ，readiness 啦，即係你要準備諗好多唔同嘅嘢。你要準備我哋個 team 啦。其實我反而係個 team execution team 係最難嘅。喺個轉變過程當中，點樣去令到佢哋buy in之餘識得主導去 take ownership 咧？我會同佢哋做360度 review 係我嘅 performance。咁佢啲同事話我最好嘅 system 係叫 PIC system， 叫 person in charge。總之唔好講咁多，你係 in charge 嘅 ，ultimately 你兜底。咁呢樣嘢就好清晰嘅。咁 execution 咧就應該好啲嘅。少少嘢啦。Thank you。都係嗰句，勿忘初心，同心同行，同埋唔好怕嘗試，亦都唔好怕所謂嘅 failure。即係總之，每一個 experiment 可能你入面你都會發現好多你之前未諗到嘅嘢，係啦，唔好怕改變咯。呢個社會成日都改變，但係我哋都要與時共進，並進。都好似啦，咁我會 add on 多樣嘢，就係唔好怕改變。唔好怕轉 plan，因為真係會有唔同嘅新嘅發現啦。咁同埋我哋好多時咧面對到困難咧，都會即刻出去揾辦法嘅。但係其實好多智慧都喺條 team 裏面。咁所以除咗要找住初心之外，找住我哋身邊真係同我哋日日一齊行嘅嗰班人，同佢哋傾多啲偈，了解多啲佢哋嘅視野，會有一啲新嘅發現。多謝。問問題嘅時間，應該在場同事會預備咗咪嘅。有邊一位想問問題呢？應該好多㗎係嘛？唔好怕醜喎。